Intel Poly get set 下一個應該高喎。睇下先嗱先，買呢個先，買兩個 data center 先。Bench， 我眼真係化晒眼殘嚟㗎，就係完啦 ！Yes， 2875蚊。Hey guys， 我係 Carl， 今日同玩呢隻 game 叫做 Source.io。一講起黑客，唔知大家會唔會即刻諗起最近期嗰個 WannaCry 病毒咧？冇錯啦，咁其實 WannaCry 病毒入邊有一樣嘢好出名嘅，就係呢個 Bitcoin 比特幣。而呢隻 game 亦都真係沿用翻 Bitcoin。Hacker 同埋你真係要 upgrade 你嘅防火牆，堵塞你防火牆嘅漏洞，而要防止其他黑客入侵你部電腦噶。WannaCry 係要你自己俾比特幣，而呢隻 game 咧係惡到直接偷對方有嘅比特幣。而最搞笑就係你一個黑客啦，而其他人都係黑客，你就黑其他嘅黑客，然後就偷咗黑客入邊有嘅比特幣。當你採集到全世界最多嘅比特幣嘅時候，你就可以掌控到呢個世界嘅網絡貨幣啦。大家睇到面前呢度有個小說明嘅，就係話你升級你嘅防火牆去保護你自己啦，同埋下邊咧就話買一啲叫做 data miners in the black market 黑市場，咁啊令你可以持續地賺錢。哦，好，咁啊我大概明點玩啦。咁啊呢度 tutorial 我佢本身剔咗係。好，咁啊我就直接 log in 開始玩啦。Select a player in the target list. New rank bronze， 但我一開始玩咗，點解係 new rank 咧？咁搞笑嘅。好，咁我而家是但揀一個人嚟開波啦。有啲咩個名係特別臭串噶？俾我揀下。呢個咁啊 hack， 求其啦，我都唔知啊，是但揀嘅。好，我要跟住啲字打啊嘛。Type the correct words and press enter。Cookies, right, next, XML, point, right, XML。好似啲黑客打嗰啲程式碼咁樣啊。咁啊，你跟住打啫，我哋就唔需要理你要打啲乜。哦，就賺咗咩啊？賺咗1.2仙係咪？係啊，1.2仙嘅比特幣。哇，比特幣幾難賺咧？大家見到。咁啊 ，click here to see your profile。我嘅個人資料，我嘅防火牆係咪 ？Firewall，upgrade your firewall to protect yourself。upgrade 邊度啊 ？Charge fill 10 啊，呢個係補血啫喎。Oh my god！哦，即係升級啊！嗰堆其他功能就係要夠錢先升到啦，好明顯嚇。跟住呢個 click here to see your money。哦，呢個就係我嘅而家有嘅比特幣啊，1毫7仙，非常之多嘅比特幣，1蚊都冇嚟噶。而家係持續緊，每秒鐘加緊，我數下先啦。呢度係0.02仙，係啊。跟住就可以用黑市場買minus， 我而家可以每買一個 data minus 可以再加多0.02仙每秒鐘。好啦，咁啊買，我都冇得揀㗎係咪？買晒佢係咪？冇咯，冇錢咯。再 hack 一個，求其啦 ，Bob 係咪？你個名正喎，改得好啊！誒，係喎，我發現撳落去 port 度係要花費少比特幣去 hack 嘅喎，即係原來 hack 人都係要有成本㗎嚇。好彩我打字都 OK， 哇！佢 reset 咗係咪？真係 reset 我要。哇！喺度保護緊自己喎。佢防火牆好堅下喎，我上面個 progress 咧不停咁樣重置啊！我相信有志的事竟成嚟啦！升防火牆重要性啊！哇！但我都 hack 得咁少錢咋？2.4仙啊！哇！真係辛苦錢啊！真係比特幣邊係咁容易賺嘅係咪先？太天真啦 ！Don't hack, attack me, I attack you。我好啊，嚟啊！我要接受挑戰喎。Data right at event。OK， 哇，7個2喎，正喎。Don't hack 係嘛 ？Don't hack。我呢度有一個 log 可以睇翻係嘛？哦，我 hack 咗邊個可以睇翻？哇，正喎，超好賺喎，全部都7個幾喎。我睇先，係時候買嘢啦。哇 ，mining drill 啊，可以咁勁㗎？幾多啊？3毫9每秒。嚟啊，買個。我一賺得好快喎，快好多起碼叫做。然後我係咪可以升啲咩嘢咁噶啦 ？Make it harder to hack your firewalls。哦，更難，即係點啊？點樣更難化？呢個就直接係加5血啦，我呢個明啦。不如我買加5血先啊！啊，唔夠錢加其他喎。叫 Don't hack， 放過你啦，費事 hack 咁多你間嬲我哋炸我。哇 ，Don't hack 我啊 ，Pop B 啊！哇，好勁啊！嚟啦！我同你大戰啦 ！Intel Poly。Get set下一個應該高喎。Good 8個1。哈哈 ，You are being hacked on， don't hack， 驚你咩？攞到幾多錢啫？加個 upgrade strength 睇下佢點樣玩先。Test 應該容易啲搞啩。I taste you 有個叫 Get Rick，I taste you。
打咁辛苦得1蚊咋，好少錢啊，窮鬼。好，等我嚟補一補血先。然後呢個 Joy Salad 係嘛？你打完一句我就已經打晒你咁多句啊！你唔好再慢啲。我補血啊，聽我唔到啊！賺翻4個3。我嗰條呢條有乜水啊？想點啊？叫你啊！481，你第2名喺度打我呢個唔知第幾多名嘅人。哇！咩事啊？睇我真係遇到真正嘅 hacker 啦！佢 hack 咗隻 game 嘢先再 hack 我，唔使玩啦！俾佢咁樣 hack 法，我負數嗰啲錢。呢隻就係叫做 Swordstyle 啊，咁啊就係一個模仿一個 hacker 去 hack 人哋電腦，然後喺從中咧就偷取對方嘅比特幣，然後攞最多比特幣嘅終極目標啊！係啊，我發現我玩完呢隻 game 之後咧，打字速度咧比以前更加快。不過我隻眼咧應該咧就深咗好多近視啦而家。好啊咁啊，今日就玩到呢度啦。如果有興趣玩嘅話，大家可以喺影片嘅陳述度揾到個 link 噶啦。再見。